耶！嚟到最後呢條教學片，代表你對襪已經織到七七八八噶啦。只要你完成埋個腳掌，學埋點織個腳趾位，加埋收口，你就完成咗你隻襪噶啦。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你哋好啦，我係織嘢啦。咁呢，我係用廣東話呢去到教你去到編織嘅。咁我希望呢，你能夠識得織嘢之餘呢，亦都享受到個中嘅樂趣。咁我哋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好啦，咁我啱啱呢就已經完成咗成個嘅吉實嘅減針嘅部分啦。你會好清楚咁樣見到啦，呢一度調翻好啲先，呢度就係隻腳啦，呢個就係嗰個腳跟啦、腳踭啦，然後呢度呢就會有個三角形嘅。你見到呢個三角形呢，即係你已經成功呢去到織好咗成隻襪噶啦。OK， 咁去下一個 step 之前啦，我建議大家啦，將前後嘅 stitch 啦都計一計，夠唔夠你嘅 size 嘅。但因為我係織緊 total 64嗰個中 size 啦，咁所以咧呢一度會係32，呢度係32嘅。記緊啦，如果你去到減針嗰陣時出現一個單數嘅話啦，唔使擔心，唔好拆咗佢。你呢嗰一行咧，你將第一針啦織完一個低針之後啦，就 SSK， 然後一直編織去翻呢個 round 之後，再織多一行，咁你就完成咗成個嘅減針 step 噶啦。OK， 咁以下落嚟咧做嘅嘢非常之簡單嘅，先攞起你嘅遙控啦、你嘅電話啦或者你嘅 iPad，OK， 然後開一套你中意睇嘅 Netflix 啊、YouTube 啊或者任何一套片，然後咧就開始咧 play 咗佢之後咧，你就織你嘅腳掌嘅位置啦，非常之簡單，就係全低針，不停咁樣編織落去。因為咧，我哋咧其實而家咧係去到個部分啦，已經完成咗個減針啦。其實我哋咧係織緊呢一 part 嘅，呢一 part 啦係 basic socks 嘅情況之下咧，就係全低針嘅。咁你一直織一直織，去到幾時停咧？就係去到啱啱呢一度搭到你個腳趾尾嘅一半。我通常咧就去到腳趾甲嗰個位置嘅，即係最邊嗰個位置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度嗰陣時，我哋就翻嚟呢條片就教埋你最尾一個 step 噶啦。咁就係收埋呢一個嘅腳趾位咧，咁就完成咗成對襪噶啦。咁我哋 enjoy 下嚟緊嗰條I mean 你 play 緊嗰個YouTube 又好 Netflix 都好啦。啱啱咧我就其實睇緊呢一套其實即呢一隻襪嗰陣時咧，我就睇緊一套Netflix 嘅日劇啦，叫做 Glass Heart， 係啦，佐藤健超好睇，好好睇，好有以前細個追J-pop 嘅感覺，非常好睇，強烈建議大家睇啦。而家咧就睇緊套台灣嘅 Netflix， 咁就叫做影后啦。其實 in between 睇影后咧，我咧都睇咗 Game of Wu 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啦。咁第一集就係得。但係我而家都睇緊台灣呢套日劇啦。黐線，台灣呢套日劇，台灣呢套台劇 Netflix 啦，叫影后啦，都幾好睇，我覺得都推薦大家。係啦，大家 get ready 去揾你嘅片睇，然後咧就不停織你個腳掌到腳趾尾位嗰陣時咧，就翻嚟呢條片咧就睇埋餘下嘅 step 就得啦。咁我哋轉頭再見。好啦，咁呢度啱啱好啦，就已經完成咗我成個嘅腳掌位置啦。提多次大家啦，點樣為之自己完成腳掌嘅位置啦？第一個方法啦，你就係自己因為其實已經個襪已經係個形已經出咗嚟噶啦，咁你咧就着上腳啦。你拉直翻之後啦，大約啦依一個嘅腳掌嘅位置啱啱好咧，掂到咧你個腳趾尾嗰個腳甲或者佢一半
都 OK 嘅啦。你爭少少或者長多少少都 OK， 但係不能夠 cover 到成個腳趾尾，otherwise 你成嗰個toe 呢個位就會太長噶啦。咁我自己咧就啱啱 touch 到咧個腳趾甲咧，我就停噶啦。好啦，咁呢個時間咧，因為我係會有 contrasting colour 噶嘛，即係我會轉翻呢一個彩色呢條欄，咁我就會剪咗條欄佢啦。咁如果你唔係嘅，你係成對襪係正式嘅話咧，你就唔需要理會佢噶啦，繼續編織落去就得噶啦。好，咁第一步啦，亦都一樣啦，攞翻咧自己嗰個欄出嚟先嘅。然後啦，因為我係織緊一個嘅會唔同色嗰個襪頭嗰個腳趾個位咁所以咧我第一 round 咧我係會全低針咁樣編織嘅，即係而家第一個 round 我哋係全低針嘅。咁呢度我唔拍俾大家睇啦。咁如果你唔係嘅話咧，你就直接跳過佢。去下一個 step 就係開始咧去到 shaping 嗰個腳趾位嘅。咁我呢度停一停機啦，咁我哋轉頭咧就會去到咧完成咗第一 round 呢個嘅低針呢一 round 噶啦。 OK， 好啦，咁咧我呢一度咧啱啱啦就完成咗咧成個腳掌嘅位置噶啦。提多次大家啦，點樣知道自己織完啦？第一啦，除咗跟翻呢我個 pattern 入面啦一個好 standard 嘅尺寸之外啦，你呢亦都可以咧將呢隻襪咧套落自己隻腳度。如果咧呢一個嘅邊位啦啱啱 touch 到咧你個腳趾尾嗰個腳甲嘅話呢，咁呢就可以開始進入咧而家呢個shaping 個 toe 嗰個step 噶啦。咁呢一個就係我自己通常會去到做啦。有陣時我可能咧會落心少少去 cover 到腳趾甲嘅一半啦，即係腳趾尾甲嘅一半啦。有陣時啱啱 touch 到嘅，我覺得兩者咧分別唔太大，但係咧唔好整個嘅腳甲 cover 住佢啦，因為 otherwise 咧佢咧嗰個腳趾嗰個位咧就會太過即係呢個位咧會太深咧，咁就唔太舒服噶啦。OK， 咁我而家咧係做咗啲乜嘢咧？嗱，我而家因為我會轉顏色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我個襪頭啦、襪踭啦同埋腳趾嘅位置呢，我會用另一隻顏色去編織嘅。如果你唔係嘅，你織緊一個正式嘅襪嘅話呢，你唔需要啦，去到好似我咁轉色加織多一行嘅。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啦，我呢係將呢三 part 呢，我有唔同嘅顏色出現嘅話呢，你呢就要喺呢一度。織完織到個腳趾尾位嗰陣時咧，呢一度你就送多一行全低針俾佢 as 一個好似 set up row 咁樣俾佢啦。咁我哋呢做完呢一行啦之後呢，我哋就開始進入咧呢個嘅腳趾嘅位置啦。咁好簡單嘅啫，亦都一樣，我哋咧係用減針嘅形式咧去到編織嘅。咁同頭先啦一直以嚟教你哋嘅減針方法係一樣噶啦。咁就係 SSK 啦，同埋 KETOG 嘅。OK， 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喺度，我開始之前都輕輕講下啦。咁我哋咧第一 round 咧，我哋係會total 減4針，嗰4針邊度出現啊？就係呢度頭尾各自收一針。OK， 咁然後第二 round 就咁編織。好，咁我都教大家一次啦。咁呢，而家第一行啊嘛，咁所以係減針嘅行啦。咁我哋呢，首先開始進行編織啦。第一針我哋好似平時咁織一個低針，然後就SSK， OK， 就係 slip， 然後就 knit， 然後就一直編織低針，去到最尾嗰3針就停一停啦。編織物呢係好簡單啊，好多時呢都係一啲減針啊。嗱，當然啦，我呢個係因為由個cuff 啦，由嗰個
襪頭嗰個位開始編織啦。編織襪都有好多唔同方法啦，無論你係襪頭織到落腳趾啊，定係腳趾織上襪頭又好，或者嗰個踭位都好，或者中間個 pattern 都好咧，係有好多千變萬化嘅方法咧去到編織嘅。不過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如果新手啦，或者你第一次織襪嘅話咧，用呢一個嘅 cuff down 呢一個方法咧去到編織咧，加埋依個嘅 heel flap 同 heel turn 呢一個整個嘅 basic socks 呢一個 pattern 嘅話咧，你會咧嚟得更加容易掌握，同埋滿足感會大啲。咁啊 that's why 咧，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適合咧第一次編織襪嘅朋友去學習啦。好，咁啊臨到最尾呢3針啦，我哋做啲乜嘢啊？就係 K2TOG， 將佢 knit two 2個低針一齊編織。K2TOG 2針嘅低針一齊編織，然後最後織一個低針。OK， 好，然後反轉佢啦。做啲乜嘢啊？反轉呢一行係一個減針嘅行嚟噶嘛，咁所以去到後面啦，就要一樣減針。OK， 第一針後面嗰幅第一行第一針啊，低針。然後就 S K， 然後就繼續編織低針。亦都一樣啦，織到最尾嗰3針呢，就出現一個減針嘅 step 啦。我係冇加快速度，亦都冇減慢速度噶。呢一個係我平時編織嘅速度，唔係好快，又唔算好慢啦。即係我嘅編織速度啊，我覺得係中等。咁啊，但係你唔係比賽，你唔需要比較嘅。你織得快慢呢，運你嚟，最緊要個成品 OK 就得啦。好，臨尾3針啦，咁啊，記住呢一邊呢，我哋就係 K2TOG， 將2針低針一齊織。OK， 咁即係將個棒針啦，同一時間放咗喺依2針度，然後用低針形式一齊織，所以就 K2TOG。OK， 好啦，咁就完成咗一行啦。咁我哋就反翻轉啦，咁啊唔示範啦。呢一行呢，就係唔需要做任何嘅減針動作，一直編織去到一直編織。然後咧就 touch 翻呢一邊，即係第一個 round 之後啦，你咧就去到進行一個減針嘅行啦。咁即係一行減針，一行咧就全低針咁樣編織。好啦，編織到幾時就需要停咧？嗱，因為咧我而家呢一隻襪啦，我係中 size 啦，我係 total 前後加埋64嘅本身。咁啊64啦，亦都我將佢 divide 咗除2，將佢除2啊，咁就32針放喺前端個棒針度，另外個32針就放喺後端個棒針度。OK， 咁啊，我哋咧就一直去到做個減針啦，減到幾多就要停咧。嗱，如果你需要去到睇翻咧嗰個數目嘅話咧，可以參考翻咧我個pattern 啦。咁但係因為 for 我依一個中 size 嘅襪嘅話咧，我咧就依度剩14。後面剩14，換言之 total 剩28針呢，咁呢就完成咗你整個嘅腳趾位噶啦。咁啊，然後呢，你就需要去到進行下一個，就係呢縫咗佢啦。咁我依度呢都停一停先啦。咁啊，你哋轉頭啦，完成咗呢一個減針之後呢，就翻嚟條片度呢，你就可以睇埋最後嘅部分啦。咁其實呢一度都已經尾聲噶啦，你已經成功噶啦。咁臨尾縫嗰一 part 呢，亦都唔係好難嘅，所以大家努力啦。我哋轉頭見。
恭喜你啊！嚟到呢度呢，就代表你已經係完成噶啦。其實就爭呢縫埋個口，收埋個口呢，你就完成咗對襪噶啦。不過呢，我先唔好意思啦，因為我都唔知應該實在太倉促啦。拍片嗰陣時唔記得撻着支咪啦，咁所以我就後期配音啦。咁希望呢都配得準噶啦。嗱，咁我呢個情況呢，我會先將嗰啲針目咧套一套翻後啲，數清楚自己啱唔啱。第二樣嘢啦，我會將兩個棒針，你見到畫面上面咧，其實我咧係 parallel 咁放嘅，兩個棒針嘅針頭一樣對住右手邊。咁因為咧，我哋會係 back and forth 啦，將前後嘅棒針上面嘅針目啦。一針前用一針去到套入翻去前嘅棒針，一針咧去到套入後嘅棒針，前後不停咁樣去到做，去收咗呢個口佢嘅。咁咧，所以咧點解我話你要 parallel 噶啦？咁咧，你見到我個pattern 入面咧，我會寫咗啦，縫紉針1同縫紉針2啦。咁你睇翻啦，近自己就縫紉針1啦。唔係，係輪針1啦，咁啊遠自己嗰個就輪針2啦。OK，咁咧我哋咧就需要做嘅嘢咧，嗱 Kitchener Stitch 咧佢看似即係你睇片會有少少複雜嘅，咁但係咧我會稍後時間咧喺 set up row 成功之後啦 ，set up stitch 成功之後咧會有個口訣教你嘅，咁會容易好多噶啦。咁我哋就準備去 set up 啦，而家。好啦，咁咧 set up 呢一度啦，咁你攞起個縫紉針啦，先打橫套入輪針1第一個針目度，好似我而家咁打橫入。OK， 打橫入咧，其實係代表啲乜嘢咧？好似一個高針咁樣樣，所以你會聽到有啲人講係 as pearl 咁樣樣入嘅。OK， 打橫入完。OK， 唔好拉走佢啊 ，stay 翻喺個輪針1度，然後將佢個縫紉針喺輪針，你見到輪針而後面個棒針打斜，佢哋兩個嘅針頭係向住同一方向，打斜套入 ，OK， 然後拉你個欄尾。OK， 嗱，你見到咧呢一個咧，我哋就叫做 set up 噶啦。咁你下一步咧就進入去 step 1啦。OK， 咁step 1好簡單，真係好簡單嘅啫。OK， 我教你一次，然後會講個口訣俾你聽嘅。OK， 第一針我哋咧會先打斜 as knit 嘅方法，即係你見到縫紉針同輪針係一致嘅。然後將佢拉出，你見到咧佢會甩咗出嚟 out of 咗個輪針度嘅 ，OK。然後打橫 as pearl，OK， 咁樣套入輪針1嘅而家最頭嗰一個針目度 ，OK， 打橫呢一針 stay 翻嚟嗰個 stitch 喺個輪針度，然後去後面個輪針即係輪針2噶啦 ，OK， 然後打橫套入，將個針目拉走，拉出，離開個輪針，然後打斜進入翻輪針2下一個針目度，然後將個欄尾拉緊佢 ，OK， 亦都唔好甩走咗佢 ，stay 翻喺你個輪針2度。咁你就完成咗第一個嘅Kitchener Stitch 噶啦。咁我重複做多一次啊。先打斜套入，拉走佢，離開輪針1，然後打橫套入下一個針目度，然後揾輪針2第一個針目，將佢打橫套入，拉走。然後打斜去輪針2下一個針目度 ，OK， 咁你 keep 住咧去到做呢個動作就可以噶啦。
好啦，咁咧我都教你一個小嘅口訣啦，喺個 step 度咁容易記好多嘅，就係斜出嘅意思，離開佢 ，OK， 橫入，然後走去揾輪針二，橫出即係離開啊，然後斜入。嗱，係咪即刻易好多呢？呢個口訣 ，OK， 斜出橫入，橫出斜入，你唔記得唔緊要嘅，走翻去你個 pattern 度啊，我都有寫翻低 ，even 喺個 喺個 set up row 嗰一個啦，我都有提你嘅。咁你就一直收尾，收到最尾呢個6針之後呢，就翻嚟呢條片度，我就教埋你呢，收埋最後嗰幾針佢。好啦，最尾個6針啦，就喺呢度啦。咁其實呢，頭嗰幾針呢都一樣嘅啫。咁我都想同你高呼多一次啦。咁呢就會係斜出，OK， 然後橫入，然後橫出就斜入。咁你會見到仲有4針呢喺個呢個輪針上面噶嘛，咁你一樣啦，去到做翻呢個斜出橫入，橫出斜入。其實呢，當初呢，點解我會有呢個小口訣呢？喂，講真，我發現呢，我自己呢，次次去到 Kitchener Stitch 啦，我呢都要上網揾翻 reference。我覺得好痛苦，咁有陣時真係可能喺飛機又好，邊度都好，咁真係唔方便睇咁樣。咁咧，如果你用文字 pattern 嘅話咧，一啲外國文字 pattern 咧又唔係好 clear，即係我自己記唔到入路咧，唔夠口訣嘛，所以我就自己創咗呢個口訣。咁我希望咧你哋都中意啦，或者容易啲記咯。咁真係唔得嘅，其實都可以開翻片啦，或者睇翻我嘅 pattern step 都可以。好啦，最後嗰2針啦，咁咧其實咧頭嗰2針啦，個 set up 嗰2針啦，同我 ending 呢2針咧，其實佢哋呈現一個 parallel 形式咁樣去到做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跟翻住佢，不過係一個 mirror 形式咁樣去到收針嘅啫，咁所以啦，你呢一度啦，你就for 你 reference 去 understanding 啦，但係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第一針啦，我哋會揾翻啦你嘅輪針嘅最後一針啦，咁我哋就將佢打斜 ，OK， 斜入，就咁入咋 ，OK， 記住最尾嗰2針係就咁入，頭都係噶嘛 ，set up 都係，所以呢度都係。好啦，然後揾你輪針2嗰一個針目，然後打橫入。最尾呢度係可能難少少，唔緊要，爭2針啫嘛，忍埋佢 ，OK， 打橫入 ，OK， 入咗之後，你見到啦 ，magic 嚟啦 ，OK， 拉緊咗之後，我會做咩啊？掹咗你個輪針佢，係啊 ，OK， 然後輕輕用陰力 ，OK， 真係用陰力拉緊佢。OK， 唔好太大力會歪噶，咁當然你 block 翻之後就會好啲啦。然後啦，你而家你呢度有條線噶嘛 ，OK， 你就將佢咧穿翻入去你個襪入面。咁我通常我就會喺個襪頭 cuff 嗰個位咧，伸隻手入去啦，捉翻咧嗰個防孕針啦，然後拉緊佢啦，咁樣樣。咁當然你可以成對襪好似而家咁樣樣，哎呀甩咗出嚟啦！呢啲咪〜搞笑咯，做咩唔反轉佢咧？直接係啊！我有陣時我自己睇翻自己有陣時拍片咧，真係好搞笑。不過係咯 ，anyway 最真實嘅一面話俾你哋聽。OK， 終於反啦我。OK， 反轉咗之後啦，咁其實你拉一拉翻咧，成條拉尾出嚟啦。OK， 仲未肯拉喎。
好搞笑，其實有陣時真係睇翻自己啲片。OK， 好啦，嚟啦，拉。OK，一拉咗之後呢，你就出邊呢就會收得好靚仔，然後呢，你就將你嘅拉尾啦，就慢慢呢縫翻入去，收埋條尾。好啦，今日呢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中意織嘢嘅你記得 follow 翻織嘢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